Hello，咁多位觀眾，歡迎嚟到我哋夢想層層疊之人生續集第16集。今集咧就我做主持啦，咁啊有 Elsa 同 Becky，咁啊 Cecily 咧今日佢就喺飛機，應該而家呢個時間就喺呢個飛機個途中噶啦，咁樣，咁佢咧就會係啦去另一個地方咁樣嘅。咁我哋都可以今集咧就個主題有啲唔同啦。咁啊，之前我哋都會圍繞住我哋嘅生活啊，關於創業啊，好多我哋嘅睇法啊，關於啲之前嗰啲財務啊等等。今集咧就係想同大家做一個放鬆啲嘅練習。咁如果咁多位有啲觀眾而家已經睇緊我哋嘅節目咧，咁我先請你哋咧就準備一張紙先，呢個咧。咁啊，準備一張紙啦，或者準備一支筆嘅咁樣。如果得嘅話，咁如果唔得嘅話咧，各位觀眾都唔緊要嘅。你而家如果個地方係能夠揾到一個比較安靜啲嘅地方咧，我都好鼓勵你咧去嘗試揾嘅咁樣，盡量就係唔好俾打擾啦咁樣嘅。因為咧即係都發覺，就算我哋做任何嘢都好啦，不論係創業都好啦，我哋好多時就話創業好多 to do list，每一日都要去做。追趕住呢一樣搞掂啊，剔剔剔咁樣。但係我哋有時就係太過努力啦，咁然之後好容易令到自己咧都會覺得好攰。但係有時都會忘記咗，究竟我哋咁努力做咁多 to do 嘅嘢，其實背後真正嘅動力其實係啲乜嘢咧？其實我哋點樣去揾翻我哋背後嘅動力？點樣去聯繫翻同我哋內心嘅渴望？去聯繫翻我哋內心，每個人都有嘅一個好穩定嘅能量咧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會同即係 Becky、Elsa 啦，各位觀眾一齊做一個5分鐘嘅靜觀練習，等自己可以休息、放鬆、聯繫翻一個穩定嘅力量之後咧，再帶大家去透過一個視覺化去想像我哋一個理想嘅生活嘅。因為咧呢個理想嘅生活咧，其實唔係話即係白講嘅喎，而係佢係幫我哋去睇到我哋想要嘅未來係點樣。咁我哋學習唔係淨係不停咁不斷咁努力，而係懂得將努力咧放喺一個對嘅方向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得意嘅喎！我本身咧就話同 Elsa 咧、Becky 講，我唔講咁多俾你聽，究竟係點啊？想有個驚喜，所以佢哋咧都係未係好知其實個細節係點㗎嚇。咁所以各位好期觀眾，待，你先好期待嚇。好啦，咁咧我見到嗱，首先咧你哋就坐喺凳啦，係嘛？咁我鼓勵你坐喺凳啦。咁如果有啲可能坐地下都得嘅，咁樣坐床咧，總之就係話你坐低，你要感覺到你對腳咧係掂住喺地下噶噃，我聽係啦，住地，OK，OK，唔好吊腳啊、翹腳啊嗰啲就唔得嘅，就試下先。各位觀眾，我哋開始做一個5分鐘嘅靜觀。咁我哋先咧就坐直啦，咁然後咧就將你對腳好平穩嘅咁樣放喺地下掂到嘅，然之後你感覺到你個背脊咧係有一support 嘅，即係你可以放鬆個背脊，係有嘢挨住嘅。咁如果 Elsa 嘅話，你睇下揾唔揾到啲 cushion 啊，咁樣墊一墊個背脊啦嚇。觀眾朋友們都係啦，揾啲嘢墊一墊個背脊咁樣。咁咧你感覺到咧嗱，先係我哋咁樣。等我整多啲我個身先。嗱，咁我哋縮一縮啦，係咪？嗱，一齊縮下個膊頭先，縮起，放低，縮起先，大力啲縮，跟住一放鬆放落，掉落去咁嘅感覺，即係掉落嚟，再嚟多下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就請你哋啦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你可以選擇眯埋眼，係啦，眯埋，或者眯埋眼聽住我嘅指示啦，或者你擘大眼，你去你望住你前面一點揾個位望住佢就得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就開始啦喎。首先咧就係放鬆個人先，由個頭你感覺到一個頭啦，膊頭放低個膊頭，雙手咧如果得嘅就將佢放喺你大髀，手掌啊嚇，即係攤開嘅放鬆手指、手掌嗰啲放喺大髀上面。好，我哋先係咧專注，將個注意力放喺我哋嘅呼吸，感覺下吸氣、呼氣。吸氣、
呼氣嗱，首先個呼吸係就翻你哋嘅呼吸就可以啦。你將個注意力留意住你吸氣，將新鮮嘅空氣經過你嘅鼻孔、鼻腔，經過你嘅氣管，進入你嘅肺部。呼氣嘅時候，擦嗰一下空氣經過你嘅肺部、氣管、鼻腔、鼻孔，呼出。係啦，冇錯，做得好好。我哋先注意一下我哋嘅吸氣、呼氣，察覺空氣嘅吸入同埋空氣嘅呼出，或者吸氣嘅時候，察覺下我哋嘅胸腔係膨脹嘅；呼氣嘅時候，我哋胸腔係收縮。吸氣嘅時候，我哋胸腔係打開；呼氣嘅時候，胸腔咧係收縮嘅。做得好好，只需要跟住自己嘅呼吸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吸氣同埋呼氣，然後慢慢保持你嘅呼吸。我邀請你將個注意力放喺我哋嘅頭皮、頭頂啊嘅地方，去留意一下。想像你就好似企開咗一邊，去望到自己嘅頭皮，去察覺一下你嘅頭皮有啲咩嘅感覺，係放鬆、冇感覺、好繃緊、係痛嘅、係溫暖嘅、係凍嘅，或者其他感覺。你只需要去觀察呢種感覺就可以啦，需要去諗、去分析。好，慢慢去頭皮之後落到去我哋嘅額頭、太陽穴，去察覺一下有咩感覺，去觀察一下。到你嘅眼睛有咩感覺？你嘅眉毛有咩感覺咧？係放鬆嘅、繃緊嘅，定係冇咩感覺咧？或是其他嘅感覺？再慢慢落去我哋嘅眼珠、我哋嘅嘴、嘴巴、下巴，去察覺下有咩感覺。我哋只需要去察覺就可以啦。慢慢到條頸、膊頭，察覺下有咩感覺咧？係好重嘅、好輕嘅、緊嘅，定係放鬆嘅咧？慢慢去手臂、手踭、手指、手掌，你有咩感覺咧？係凍嘅、熱嘅、暖嘅、麻痹嘅，有咩感覺咧？慢慢去到自己個心口，心跳去察覺下有咩感覺，我哋嘅心口有咩感覺咧？再落去我哋嘅胃、我哋嘅腸、我哋嘅肚皮有咩感覺咧？如果你發覺自己分咗心都唔緊要嘅，你只需要好溫柔咁提翻自己翻嚟就可以啦。到我哋條腰有啲咩感覺咧？係一個緊嘅、放鬆嘅、溫暖、好凍嘅、好硬嘅、好麻痹，定係冇咩感覺咧？我哋察覺一下，慢慢到我哋嘅臀部、pat pat、大髀，有啲咩感覺咧？再落到去大髀、膝蓋、膝頭哥、小腿，有啲咩感覺咧？保持自己嘅呼吸，順住自己嘅呼吸就可以啦。慢慢再落到去個腳踭、腳面、腳趾，
有啲咩感覺呢？尤其是隻腳同個地下嘅連接，為你帶嚟咩嘅感覺呢？就算冇感覺或者有任何嘅感覺都係可以嘅，我哋只係去觀察、去睇到就可以啦。跟住咧，邀請你哋一齊，我哋做3個深呼吸，吸氣、呼氣、吸氣、呼氣，深呼吸，最後一個深呼吸，吸氣、呼氣。好，慢慢帶你哋去睇下，喺你眼前，你而家見到一條好長好長嘅樓梯。我哋繼續眯埋眼啊！觀眾而家可以眯埋眼啦。你前面有條好長好長嘅樓梯，你唔知有幾多級。我哋咧就好想行去呢條樓梯度睇下有啲乜嘢咯。我哋踏出一步，你提起你嘅右腳，踏去第一級，到你嘅左腳踏去第2級、第3級、第4級、第5級、第6級、第7級、第8級、第9級，到第10級咧，喺你面前有道門，門上面係有個門鎖。咁啊，好好奇咯喎！呢道門就係代表緊你嘅夢想，你心目中想要嘅生活，你一個嚮往嘅生活。你決定去接近佢，於是你就伸出你嘅左手去打開呢道門啦。我哋打開佢，打開佢，你睇下你眼前你望到啲乜嘢？係啦，你究竟睇到啲乜嘢呢？究竟係每個人都唔同，究竟你心目中嘅理想嘅生活，你睇到啲乜嘢呢？究竟係藍天白雲、沙灘嘅，向住海嘅，定係見到好多好有特色嘅建築，或者你喺度做緊啲乜嘢呢？你睇到陽光，定係你睇到其他嘢呢？我哋試下用下自己嘅鼻哥，喺呢個環境裏面，一個你好喜歡嘅環境，一個你理想生活嘅環境裏面，用你嘅鼻哥去聞一聞，你聞到啲咩嘅味道嘅呢？一個你好鍾意嘅味道。然後你就去聽下呢個環境裏面嘅聲音，你聽到啲咩聲音呢？你覺得係呢啲聲音係讓你覺得好滿足嘅，好雀躍，好嚮往，好期待，好舒服，好有熱情嘅，好滿足，好幸福嘅聲音，嗰啲係咩聲音呢？然後感覺下，會唔會係有一啲嘅味道嘅呢？或者你去決定行前多幾步喺呢個環境裏面行，或者打開你嘅雙手去掂下身邊嘅嘢，你感覺到啲咩呢？而你用你對手去摸下身邊嘅事物，你嘅感覺係點呢？好，咁啊！請你哋咧都繼續喺呢個環境裏面，你係好享受嘅。呢個係你咧一直以嚟好鍾意嘅生活，係你嘅夢想，係你咧覺得可以為你帶嚟生活。你聽下而家嘅音樂。想像下，讓自己繼續喺呢個空間裏面停留多一陣，因為呢一個係你一直以嚟好大嘅夢想。
係你好喜歡嘅生活，所以你好喜歡呢度。我哋繼續喺呢個空間裏面留多一陣，去感受呢個環境，去聽下呢個環境，去睇下呢個環境，去摸下個環境，甚至會聞到啲氣味，讓你覺得好舒服嘅。俾多少少時間自己，因為呢個空間係值得我哋每一個人去擁有嘅。呢個空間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內心都有嘅嘢嚟嘅。而家我哋就喺呢個空間裏面，好好咁對待自己，好好咁讓自己變得更有力量，好好咁讓自己變得更加有熱情，更加知道自己喜歡啲乜嘢。好啦，想象自己要同呢個地方、呢個空間講拜拜，因為都係時候我要去離開呢個空間，去咧做一啲行動，讓自己可以實現到自己嘅夢想。慢慢你就擰轉身，行翻入到門，行翻條樓梯，我哋行翻10步出翻嚟咯喎。第一步，第二、第三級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、第八、第九、第10，好啦，我哋出到嚟啦。咁慢慢要你哋慢慢擘大你哋雙眼，慢動作嘅，慢慢雙眼你可以咧望下你而家四周圍嘅空間，望下你四圍嘅環境。你可以慢慢喐下你嘅頭，你嘅膊頭，讓自己咧喺呢個你嘅夢想啦，你心目中嘅生活嗰個環境裏面，我哋翻嚟呢度先。唔使講嘢住㗎吓，咁多位觀眾。嗱，頭先講啦，有支筆，想邀請你哋咧，可以用寫字、畫畫或者油顏色啊，寫point form 點都好啦。將你頭先喺你心目中聯繫到嗰個夢想、嗰個理想環境，將佢寫喺張紙度先。我會俾3分鐘嘅時間你哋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，而家就係俾你哋呢個時間，將頭先你哋所心目中遇到嘅理想生活，心目中向往嘅生活，喺你張紙嗰度上面將畫出嚟。如果你哋兩位即係好快寫好嘅，表達好都可以話我聽嘅。
仲有1分鐘嘅時間。我問下兩位 Becky，需要多啲時間嗎？嚇？仲需唔需要時間？我 OK 嘅啦都。好，你 OK，Elsa 咧？我都 OK 因為我嘅。考慮而家 go live，所以咧我哋嘅速度咧會比較快翻少少。如果你 OK 咧，可以而家分享噶啦。等等先啊，如果你 OK 就話我聽，能夠停止咗翻。我 OK 啦。 OK 係咪？好，我都有畫㗎，所以我都係一齊參與嘅。咁不如咁啦，我就做個示範先啦。咁而家咧就到咗分享嘅時間啦。咁如果咁多位觀眾咧，我鼓勵如果你哋係願意嘅話，你可以揾你嘅屋企人啊，或者揾你嘅朋友，同佢哋分享你今日睇咗我哋嘅節目之後咧，你即係感受到啲嘢嘅，都可以同你分享。嗱，我分享咗我呢個先。嗱，我咁樣嘅，表達咧。 colourful。首先唔需要話要畫得好靚嘅，咁首先就話，因為我今日搞呢個節目咧，係俾到我呢種感受，就係其實呢個又似太陽一個花，我覺得係跟住我啦，呢個就好滿足嘅，好滿足，但係嗰種滿足係你嚟嘅，係好眯埋我以為係你個仔添，眯埋眼嘅，咁我就覺得好滿足同埋好有愛，我就係會讓我今次嘅節目就係話，唔單止係同你哋兩位啦，或者觀眾去做呢個練習，其實我都係一個過程，俾到空間我重新去聯繫到個內心裡面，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。因為有時係太忙我就變咗係淨係諗住我應該要做啲乜或者未做啲乜，所以今日我係覺得好放鬆啦。好滿足啦，同埋係 I love it 咁樣嘅。咁嗱，跟住咧就到你哋分享嘅時候咧，記得啦，我哋唔係去睇究竟畫得靚唔靚啊，或者人哋有啲咩嘅 meaning，而係我哋去聆聽啫。我哋去聆聽係啦，我哋嘉賓即係主持啦，你哋分享嘅嘢係啦。咁呢個先重要，因為每個人睇嘅嘢都唔同，同埋呢張紙只係去表達自己嘅，係啦。咁我睇下 Elsa 或者 Becky， 不如 Elsa 先啦。我冇畫啊，你冇話唔緊要嘅，畫得太醜怪，唔識畫。講嗱，可以俾個選擇你哋嗱，即係等於觀眾都係朋友所講，你可以經過今日之後，你可以同你屋企人或者朋友分享，或者你唔分享都可以。所以 Elsa 你都可以選擇，你可以選擇，絕對可以嘅，即係選擇分唔分享個你寫嘅嘢咧？定係還是唔想啊？你照講出嚟都得。好啊。好。頭先啊 Polly 就叫我哋即係眯埋眼，打開嗰個理想生活嘅門啦。咁我第一個感覺打開咗門咧，我個想像入邊咧就係喺一個好靚晴天，即係藍天白雲嘅一個地方啦。咁一個好靚嘅河邊啦，咁就揸住架即係個旅行車停低咗喺嗰度啦。咁啊就同屋企人，有爸爸媽媽、小朋友、有先生咁樣，咁啊好享受呢個好寧靜嘅環境。咁啊有啲微風吹過，咁就好舒服嘅。咁樣跟住小朋友又喺側邊喺度玩啊、笑啊，咁啊好歡樂嘅嗰種感覺，好家庭樂嘅嗰種感覺咯。就係頭先我想像嘅嗰個理想生活就係咁樣啦。好多謝 Elsa 分享。咁啊，你記得啦，就記得係個分享咧係冇分對與錯，
係啦，就在乎多啲當事人佢點樣去感受嘅，所以都係嘅，即係正如一陣到 Becky 啦，你都係選擇你會唔會俾大家睇你嗰個啊？定你畫嘅嘢、寫嘅嘢又好，或者你就咁講去表達都得嘅。交俾 Becky 先啦。我會俾大家睇我畫咩嘅，但係大家唔好笑。期待 Dream 咁 House 咧，好，你講。呢度咧係我嘅 dream house 嚟嘅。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 front yard 咁樣樣啦嚇。咁咧我自己咧就喺度咧 wash 即係喺同隻狗喺度沖緊涼嘅。嗯。咁咧呢邊咧就係我嘅一個未來嘅 partner 咧就喺度 wash 佢嘅 car 嘅。咁然之後咧係咯 dream house house 啊！因為我響嚟咗澳洲咁耐咧，我一直都未置業嘅，咁所以咧其實我係需要，即係呢個係我一個其中一個夢想嚟嘅。咁個環境就係即係係咯，有草啊，有花啊，有植物啊咁樣，即係好 natural 嘅地方啦。咁啊天氣又好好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想象咧就係嗰一日朝早我喺度做緊呢啲嘢，咁做完之後咧，我係要做咩咧？做完之後咧，我哋係準備要去一個 road trip 嘅。咁咧就係啦，係一個 road trip，咁跟住咧係帶埋即係同埋我兩個女一齊咧就去一個 road trip，咁大家即係會可能去玩幾日啊咁樣樣嘅。咁係咯，呢個就係當時黑埋眼嘅時候諗到嘅一個 moment 咯，係咯。好多謝 Becky 分享，即係都係同家庭有關咯，係咯，係，即係多謝 Elsa 同埋 Becky 嘅分享啦。你哋分享咧，我都好開心，就係話呢一個練習能夠讓你哋咧，都頭先都講得好具體、好仔細嘅，即係讓你哋睇到、感受到你哋嘅理想生活、夢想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個時間差唔多，希望各位觀眾咧都可以係透過呢個練習，幫你去揾翻、聯繫翻你個夢想，去帶動翻聽翻多啲你自己內心嘅聲音，揾翻真正可以推動我哋嘅熱情同埋我哋嘅夢想嘅。好，咁我哋咧下星期再繼續同大家夢想層層疊啦。今集就到咁多為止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，多謝。多謝 Holly。